喺三隧分流之後呢，就有啲巴士路線計劃或者實施咗改道啦，主要都係逃離越嚟越塞嘅西隧。咁今日就主要想講一條被遺忘嘅路線，就係 982C。佢嘅前身呢，就係行東隧嘅 682C 同埋 682D。原先呢，改用西隧嘅初期車程真係快咗嘅，但係而家呢，就反而慢過東隧車好多喎。我哋7點55分就喺石門站上車，就咁啱遇上大涌橋路交通意外，咁就用咗16分鐘先去到濱景。咁呢一段嘅時間就唔作準啦。咁8點3咧去到第一城就遇到一部行東隧嘅682，咁可以比較下呢，我哋行唔同嘅隧道會有咩結果啦。之後我哋經過富豪花園、麗豪酒店，咁可能因為延誤啦，感覺上全部站都比起上次搭嘅豉油少咗人上車。咁8點5去到月明村之後就過河向青沙公路進發啦。由青沙公路去到西隧呢一段呢，過往曾經暢順好多嘅，但係今時今日已經必實無疑咯。無論我哋係行連翔道定係出邊啲新界西過海線行嘅大路，咁其實兩邊都塞嘅。結果8點52分先至去到西隧，咁喺西隧上咗30人嘅。之後巴士入隧道，咁再行呢個中環灣仔繞道。9點12分去到港島嘅頭站，即係北角消防局落客。去到太古坊出邊呢，咁呢個站都有682嘅。不過跟喺我哋後邊嘅682呢，就唔係第一城見到嗰部，其實係下一班車嚟嘅。咁對比起682呢，其實 982C 咁嘅車程真係嘥氣啦。唔知會唔會有機會係還原行返東隧呢？咁最終我哋呢班車就9點23分去到西灣河。我哋今日嘅行程就嚟到呢度結束啦，下次再見啦。